大家好，今次我想同大家講嘅主題係2026年4月6號到4月12號呢個星期，黃金市場究竟發生咗乜事，以及我哋應該點樣理解之後嘅方向。最想大家先記住嘅一句說話就係黃金短期進入高位 range， 但長期主線仍然係 up。呢個判斷好重要，因為市場喺過去呢一週出現咗非常大嘅波動。好多人會以為黃金係咪見頂，或者係咪已經由強轉弱？但如果我哋將新聞、美元走勢、ETF 資金流同官方增儲放埋一齊睇，就會發現事情冇咁簡單。短期上，黃金嘅確唔係一個可以無限直線升上去嘅狀態。停火傳聞令避險需求降溫，美國利率預期又壓住金價，美元波動亦會影響市場情緒，所以黃金喺高位出現拉鋸係非常合理。但如果我哋將角度拉長少少，就會見到支撐黃金嘅核心因素仍然存在，包括央行買金、官方儲備多元化、亞洲資金承接，仲有地緣風險其實並未完全消散。1、2、3、4。所以成分簡報唔係想單純講黃金升定跌，而係想講清楚一件事。而家黃金最合理嘅理解係喺高位重新建立一個新均衡區。換句話講，短線會震盪，但未見得係趨勢反轉。中長線結構仍然偏向上。之後我會用價格、新聞、ETF 同央行需求一步一步拆解呢個結論點樣得出嚟。講完總結，第二頁我哋先睇最客觀嘅一部分，就係價格本身。因為市場上好多意見都可以好主觀，但價格走勢往往最直接反映資金真實取態。根據週度數據，XAUUSD 喺呢一週係由4608.97開盤，週內最低見4599.70，最高升到4856.15，最終收喺4746.12。即係話，雖然呢一週波動非常大，但最尾週線仍然係收高，全週升咗137.15美元，升幅大約2.98%，而全週波幅大約係256.45美元，差不多5.5856%。呢組數字有兩個重點：第一，黃金唔單止冇喺震盪之後崩落去，反而仲可以週線收高，說明市場整體仲係有人願意接貨。第二，波幅咁大，其實反映出市場分歧非常明顯，一邊係擔心避險需求降溫，一邊係覺得回調反而係吸納機會。所以我認為呢一頁最想傳遞嘅唔係黃金升咗幾多咁簡單，而係要大家理解到，當一個資產經歷咁大波動之後，最後仍然企得穩兼收高，通常代表背後有結構性買盤支持。換言之，黃金依然唔係一個單純靠情緒炒上去嘅資產，至少喺呢一週入面，逢低承接係真實存在。呢個就為我哋後面講短期 range、長期 up 打咗一個很重要嘅基礎。第3頁開始，我哋要講返其中一條最核心嘅新聞主線，就係地緣政治。4月6號左右，市場傳出有關美國、伊朗同中介方討論大約45日停火安排嘅消息。呢個消息一出，市場即刻重新評估避險資產。黃金之前因為戰事升得好急，而停火傳聞就直接令避險日價被壓縮，金價一度由高位回落，但之後又喺大約4630美元附近回穩。呢個現象其實好值得注意，因為佢代表市場對地緣風險嘅定價方式並唔係一有停火消息就完全睇淡黃金。真正發生嘅事情係市場只係將最極端嗰部分避險日價先行收返少少，但對整體風險環境並冇完全放心。原因好簡單，談判同真正穩定落地係兩回事。消息可以令市場即時降溫，但未必足以改變中線配置邏輯。所以呢一頁我哋要帶出一個非常關鍵嘅理解：停火消息對黃金嘅影響係降溫，不係逆轉。如果局勢完全穩定，風險徹底消除，黃金先至會失去大部分避險支持。但喺當時嗰個階段，市場只係由極端避險切換返去審慎觀望，黃金因此進入高位整理，而唔係直接轉成長期 downtrend。換
換句話講，地緣風險喺呢一週的確有壓低黃金上升速度，但同時亦未有能力摧毀黃金長線故事。呢個就解釋咗點解金價可以急回之後再企穩，亦解釋咗我哋點解會將短線定義為 range，而唔係轉勢向下。第4頁我哋講另一條好重要嘅線，就係美元同利率。因為黃金唔單止受避險情緒影響，亦非常受美國利率預期同美元風向影響。4月上旬，美國經濟數據整體偏強，特別係就業方面表現較有韌性。同時，能源價格上升又令市場擔心通脹壓力未完全退去。喺呢種背景下，市場會自然覺得聯儲局未必可以咁快減息，甚至有機會維持高利率更長時間。當市場降低減息預期，其實對黃金係一個直接壓力。原因在於黃金本身唔派息，亦冇利息收入。所以如果美國國債收益率高，美元又偏強，持有黃金嘅機會成本就會上升。咁樣一嚟，資金就唔會無限追入黃金，高位自然容易出現沽壓。不過成件事又唔係一面倒。到週後段，公開財經報導顯示，美元出現週度回落，於是黃金又重新得到部分支持。呢個就反映咗個現實，黃金短線唔係純粹由單一因素決定，而係避險需求、美元強弱、利率預期三者同時拉扯。所以如果要用一句話總結呢一頁，就係美元與利率壓力限制咗黃金短線追價空間，但未足以令黃金結構性轉弱。呢個判斷非常關鍵，因為佢解釋咗點解黃金喺高位唔容易直線破頂，但同時又未必會大幅崩跌。市場更大機會係上落反覆，等下一輪更明確嘅宏觀信號先再選方向。第5頁我哋集中講資金面，尤其係 ETF， 因為 ETF 流向通常可以幫我哋睇到市場上比較機構化、配置型嘅資金究竟係增加定減少黃金部位。根據當期資料 ，Gindersap 顯示黃金 ETF 邊際減倉0.57噸，反映部分西方資金喺高位開始轉為審慎。如果淨係睇呢個數字，可能會令人覺得黃金資金面轉弱。但如果再睇深一層，世界黃金協會3月嘅資料就提供咗更完整畫面。全球黃金 ETF 單月淨流出大約120億美元，其中北美流出130億美元，屬於非常大規模流出。但另一方面，亞洲區同期仍然錄得20億美元淨流入，而且第一季流入創紀錄。呢個結構非常重要，因為佢話俾我哋聽，黃金資金面唔係簡單地全面轉弱，而係出現區域分化。北美資金可能因為利率、美元、風險偏好轉變而減持，但亞洲投資者甚至部分配置型資金反而仍然願意喺回調期間承接。所以從判斷角度睇 ，ETF 呢條線唔應該被解讀成黃金唔得，而應該被理解為黃金支持來源轉移。如果亞洲資金繼續承接，而西方流出速度放慢，黃金就有機會喺高位重新穩定落嚟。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黃金即使短線受壓，都唔容易完全失守。第6頁，我哋要由交易層面走去結構層面，講返最穩定、最長線嗰個支持來源，就係央行同官方儲備需求。根據同期資料，黃金儲備增加4.98噸，呢個數字本身唔單止係一個新聞，而係一個信號，代表官方部門繼續將黃金視為儲備資產配置之一。同 ETF 或短線資金唔同，官方買金通常唔係因為想炒一兩日波幅，而係因為佢哋要處理更宏觀嘅問題，例如外匯儲備多元化、美元資產集中風險、國際政治不確定性，甚至長期貨幣信用結構變化。即係話，央行買金背後反映嘅唔係短線交易情緒，而係制度層面嘅資產再配置。呢個因素對黃金嘅意義非常重大，因為只要官方需求未有明顯逆轉，黃金嘅長線底部通常都會比較有支撐。就算短線 ETF 有流出，或者市場因為停火消息而調整，只要官方需求仍然存在，黃金就較難真正進入長期熊市。所以呢一頁我會建議大家記住一點。
央行與官方爭儲係黃金最穩定、最慢但最有力量嘅長線支持。佢未必會日日推高金價，但會令黃金喺每次深度回調之後，仍然有重新建立中長線升勢嘅能力。第7頁開始，我哋正式將前面所有因素轉化成交易上更實用嘅框架，就係 range。根據呢一週實際價格，黃金已經走出一個非常清晰嘅週內區間，大約係4600至4860美元。呢個係市場已經證明咗嘅真實波動範圍。但如果我哋唔單止睇已發生嘅價格，而係結合前面幾條主線，包括停火談判令避險降溫、美元與利率壓住上升空間、ETF 資金分化以及亞洲與官方需求承接，我認為短期更有參考價值嘅基本面推演區間，大約可以睇做4680至4850美元。點解唔係無限睇高？因為上方有兩大阻力。第一，停火消息一旦進一步落地，避險日價會再收縮。第二，如果美元再次轉強，金價追價空間就會被壓住。點解又唔容易無限睇淡？因為下方同樣有兩大支持。第一，亞洲承接未完全消失；第二，官方爭儲維持長線底部支持。所以我哋而家睇黃金最合理唔係用一個單邊大升或者大跌嘅思維，而係用一個高位區間重建嘅思維，即係話市場短期唔係冇方向，而係上下兩邊都有理由。呢個就係 range 市最重要嘅特質。第8頁就係將前面全部分析做一個最直接嘅總結，分短期、中期、長期3個層次。首先，短期1至2週，我係睇 range，理由好清楚，停火傳聞令避險情緒降溫，但未完全消失。美元與利率仍然有壓力，但又未形成足以摧毀黃金嘅單邊走勢。ETF 有流出，但亞洲仍然承接。第二，中期1至3個月，我偏向睇 up。因為當市場消化咗短線消息之後，真正能夠支持黃金嘅仍然係官方爭儲、亞洲需求、資產配置需求以及地緣風險未完全解除呢幾個因素。即使中間會有回調，只要唔出現結構性資金全面撤退，黃金中期仍然有機會再向上。第三，長期6至12個月，我仍然係睇 up。呢個長期判斷並唔係建基於1兩個新聞，而係建基於更深層嘅結構，例如儲備多元化、美元信用分散、黃金作為非主權信用資產嘅戰略價值，仲有全球地緣風險常態化。所以成個趨勢觀點可以濃縮成一句說話：短期睇波幅，中期睇承接，長期睇結構。如果用呢個框架去理解黃金，就唔會因為短線1兩日調整，就誤判成整個牛市結束。第9頁，我哋唔單止要講現況，仲要講之後應該睇乜，因為市場分析最怕只講過去，唔講之後點追蹤。所以我會建議大家之後重點監察3個變數。第一個變數係美伊停火或者相關談判係咪真係落地？如果只係消息層面，黃金可能只係短線回調；但如果後續真係穩定落地，地緣風險大幅降溫，黃金避險日價會再被壓縮，價格就比較容易偏向區間下緣。第二個變數係美元與利率會唔會重新同步走強？如果美國數據繼續偏強，市場再度延後減息預期，美債收益率同美元一齊向上，黃金就會面對更大機會成本壓力。到時就算唔係立即大跌，至少都會限制反彈幅度。第三個變數係 ETF 流出有冇由北美擴散去亞洲？而家我哋見到北美減持，亞洲承接，呢一種分化其實對黃金仲算有利，因為代表仲有接貨盤。但如果之後亞洲都開始轉弱，咁黃金長線斜率就有機會放慢。相反，如果亞洲與官方需求保持，咁回調大概率仍然只係整固，而唔係反轉。所以呢一頁嘅重點係之後黃金向上定向下，唔係純粹靠感覺，而係要睇呢3條線點樣演變。只要捉住呢3個監察點，我哋就可以更加清楚判斷黃金係偏向區間上緣定係區間下緣。
最後一頁，我會用一個較完整嘅方式同大家收結論。2026年4月6號到12號呢一週，黃金最合理嘅理解唔係見頂，亦唔係繼續瘋狂單邊上升，而係喺經歷巨震之後，進入高位重建均衡區嘅階段。一方面，美元與高利率預期仍然存在，停火消息亦確實壓縮咗一部分避險日價，所以黃金短期上方空間唔會完全冇阻力。另一方面，亞洲承接、官方增儲、儲備多元化同地緣風險未散，呢幾條長線支柱仍然企喺度，令黃金未至於出現結構性逆轉。所以我最終結論係3句：第一句，短期係 range；第二句，長期仍然係 up；第三句，回調未必代表轉勢，反而可能係高位重新定價嘅過程。如果之後美元重新轉強，而且停火正式落地，黃金大概率會偏向區間下緣。但如果地緣風險再起，或者美元重新轉弱，黃金就有機會再試區間上緣，甚至重新展開中期升勢。所以喺操作或者分析上，我哋最重要唔係急住判斷黃金牛市完咗未，而係先接受一個現實。而家黃金已經由急升期過渡到高位重估期，明白咗呢一點，對之後判斷節奏、風險同方向會更加準確。